長期喺病床前照顧父母嘅中年仔女，其實真係要為自己留一手。好多善良嘅人都覺得，只要自己一心一意咁照顧父母，送佢哋走完人生最後嘅一程，咁就已經係最孝順，人生無憾啦。呢句說話以前係啱嘅，但係依家呢一個年代，照顧老人家嘅方法其實多咗好多。孝順唔係一定要用自己條命去換另一條命。你有冇發現好多50、60歲嘅子女，本身佢哋自己身體都已經唔係好，仲要日日咁樣去透支自己，日復一，年復年咁樣去照顧老人家。有時老人家仲喺床上邊，但係照顧佢哋嘅仔女就已經倒下咗啦。呢一種所謂嘅偉大，其實係一種好悲涼嘅事。但係問題係，呢個真係老人家想見到嘅結局，所以唔係話唔照顧，係要用有方法咁樣去照顧。我一直都建議大家唔好過度犧牲自己嘅健康，因為只有你自己好，先可以好好咁照顧身邊嘅人。